Sorry boss, wrong pit stop。咦，有冇覺得呢個畫面熟口熟面咁樣咧？係啦，話説就嗰日喺十邦咪有呢一個賽車大賽嘅，咁我哋即係世界數一數二嘅呢一個車手 Hamilton 哥哥咧，咁入錯 pit stop 喎，因為而家佢轉好似嗰啲點樣講啊球星轉會咁樣咧，咁佢轉咗另一間公司，咁佢就入咗喺舊公司嘅 pit stop。跟住佢解釋係咩啊？佢解釋係講話，咦咁熟口熟面嘅呢個 pit stop。咁樣解釋咯，即係覺得哇好 familiar 咁樣啦，跟住當然啦就揸走去翻自己嘅 pit stop 嗰度換帶啊，或者入油咁樣。所以我哋問下大家有冇一啲好瘀嘅事啦？就譬如日前都有條片講話阿碧咸咧着住套露西嘅，咁咪要示範俾嗰啲弟弟睇點樣射波咯，射四腳前啲啪突出嚟個地，有冇睇條片啊？冇。喂，講最瘀嘅一件事情啦。即係好彩冇人見到。做咩頭髮咁扁啊？今日？因為我頭先揸電單車，我但係乜啊？係啦，因為咧我試過一次，即係提醒大家，呼籲大家真係唔好玩手機。玩手機嘅時候你好專心㗎嘛。係，我試過去喺呢個商場咧，就佢係幾少人嘅咁啱，星期一。你幾歲？大概11點咁樣，11點12點咁樣。跟住我玩緊手機。手機啊，睇翻手機咁，跟我急尿喎，咁咪去廁所。跟住通常喺廁所一入口男左女右咁樣啦嚇，我真係好專注嗰陣，知唔知等緊咩電話定等緊咩咁樣？入出嚟閂門咯，閂門啫。嚇！入到去都唔發覺，跟住入咗去做大事咯。聽到結角聲，出事啊！大碌，跟住自己好慌，咪住真定。真好驚，真係扭俾個面掟埋，面都擠埋，跟住阿嬌走咗之後，死啦！開門，哇！嗱聲衝出嚟，好彩嗰陣時冇人，因為我入錯女廁。應該有人睇到你啊！即刻打佢上嚟數籌佢。瘀到爆啊！嗰次之後咧，我就同他講，真係你特別係小型嘅商場，你玩手機，你 make sure 你入啱廁所。咁我覺得瘀事應該你好多咯。我特別多啊！我真係。好似數之不盡啊！真係，我以前有個完全兜嚟手冊㗎嘛，淨係數我啲魚嘅數100幾集。細個做錯嘢啊，啲魚啊多到不得了。最經典一次咧就係一個人入伙，佢廁所已經係有問題㗎啦。我坐喺上去，啪！你係錯板爆好普通啦嚇，你成個廁所爆。咁肥咩以前你？唔係好瘦嘅啫嗰時候，佢我安裝嘅時候有啲裂痕啊，成個廁所爆咗。哇！做緊大事。佢咪灑晒出嚟。仲冇咩事啊？裏邊廁所爆咗，我哋踎上去啊！唔好啊，我坐都爆啊！出嚟唔出得啦，洗乾淨先啦。瘀咯真係。有啦，我要入伙添啊，仲要係。我要爆係一次，即係幾尷尬嘅就係識咗新朋友，唔係我啦，個朋友啦，跟住就話：喂你阿媽啊？但係其實佢老婆嚟，因為個樣真係老啲啊，所以你老婆咁樣，即係我覺得會有好多呢啲死啦咁，跟住就俾人鬧咯，即係我 friend 俾人鬧咯，你唔出聲我出聲啊咁樣。所以關你有咩議事啊？好似 Hamilton 咁樣入錯 pit 呢件咁大件嘅事，確實係國際笑話㗎。如果我係 Hamilton 嘅 friend，我就講wrong pit 呀，wrong pit。真係，請分享你嘅議事，跟住你點樣化解呢個尷尬咧？請問啊，請留言或者 call 入嚟，你點樣得？